咁今次咧，我哋嚟介紹呢一部巴士係 Tiny 微影嘅，咁就係 KMB1，係啦。啲人話好似係第3個版本啊，應該係啦，前2個版本都係，我都冇買到嘅，淨係買咗第3個版本啦。咁我對呢一個專門店版有興趣啦，另外嗰格就冇乜興趣，係啦。係同埋專門店版同經銷商好大分別嘅就係。呢一度有個咩 shop 唔知乜嘢啦，經銷商係冇嘅。我係有一部係經銷商同埋呢一個包裝嘅，即係有2部你俾我睇睇先，係呢格啦，呢格25號係嘛？應該係啊93啦，係啊，你見呢度係冇嘅，同埋仲有一格98號。都係冇嘅，呢3格我會稍後或者遲啲會介紹㗎啦，係啦。依家開始介紹啲九巴系列，就睇下先啦。就係呢個 B8L 12米，咁啊3數 X 嘅，係啦。就包裝係咁啦，產品編號123，2024-123，係啦。我哋開嚟睇下啦，以前買咗㗎啦。應該2025買啊，唔清楚啦。都 OK 啲貨，係咯，係咁啊3數 X 啦，淨係去油麻地㗎，呢邊咧特別班去油麻地，呢度有啲 icon 好似係港鐵嘅 icon， 車牌XH9233，呢個月票嚟啊，唔知啊。估呢個係一個港鐵嘅特別安排，應該我見到呢度有個好似係港鐵轉乘呢啲巴士嘅 icon， 係咯，係咯，得車頭同埋呢一車頭側左邊先至有呢個 icon， 係咯，個 icon 好似冇乜問題。就車尾啊咁樣啦，3數 X 油麻地，右邊係咁啦，玻璃梯都有，我九巴都高都 OK。我車底係紅色啦，車底係亮黃色，有個藍螺絲添。係啦，我其實仲有一架專門店版嘅，呢部97號。係啦，你見呢度都有個 shop 唔知乜嘢，係咯，咁我下次都會介紹㗎，係咯，我遲啲會介紹，今次就介紹到嚟到呢度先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